今日要介紹嘅係智能教員室。咦，睇下顏色喺咪度先。呢度睇好難睇喎。咩啊？如果你想揾顏色，你用呢個系統去呼叫顏色。咁呢個就係喺擺教員室前面嘅系統，就可以知道老師嘅狀態，例如黃老師喺度當值，同埋林老師喺度授課。咁如果你想呼叫老師嘅話，你可以撳呢個掣。咁呢度就會收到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保家系統啦。我哋可以知道咧呢度有幾多個空間，因為呢度有超聲波系統。而家我哋就試下啦。首先我哋就介紹每隻頁嘅。而家老師批緊完功課，我哋就可以擺一啲功課入去寶櫃度啦。我哋因為已經事先學習咗，因為鏡頭已經事先用人工智能學習咗唔同功課類型，所以當我哋一擺一個功課上去嘅時候，佢就會認到係呢一份功課。